你肥仔，你新入嚟噶，以後見到我要叫大師兄嘅，佢生得又幾得意喎吓。係咧，點樣稱呼你啊？我咧就叫包皮仔，中意海加個歌字。你哋咧對我尊重咧，我就叫聲師兄；唔尊重我，叫你契弟啊！啊，你個死肥仔都幾串嘴噶喎！呢度除咗教練之外，就係我最大，有新丁入嚟都係我收陀地先嘅。同我講陀地係嘛？你嚇鬼啊！我聖玉強中學祠堂殺手啊！你聽過未啊？豈有此理！連大師兄我都夠膽串，唔係我串你啊，係你肥仔前肥仔後咁嗌我先噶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咪使自蝦我啊！我分分鐘掃你兩條街，再插埋你祠堂啊！做咩啊？講你兩句劣咗啊！冇啲吉屎，夠膽喐我啊！你哋呢班蛋散夠膽喐我包皮哥嘅話，我就吹雞。你好嘢啊，包皮仔，你果然夠撲。我哋一直以為你收咗皮，原來你收咗火。你哋呢班蛋散啊，唔想我拆祠堂，你就同我躝屍趌路。包皮哥啊，正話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唔拆佢哋祠堂喎？點解啊？你嚟咗呢度咧，一下子收咗火啊？比着以前佢哋一早瞓低啦，係咪先？照皮啊，學武之人要講武德噶。企喺度啊，死肥仔！聽講咧學人哋撬牆腳喎。喂，你知唔知咧？俾人撬牆腳係冇陰功噶，你識精你躝開咯。咩話咁串嘴係嘛？競走三節，氣貫湧泉，踢腳如開弓，我都唔知你噏乜啊！無影撬牆腳，仲有邊個要拆祠堂啊？與你鬥光與夜的